你個職位咧，可能有時咧，你放咗工都要收一收電話喎，又或者係我哋呢度係排班嘅喎。就算我哋都叫 IT 行業啦，都有啲內勤嘅同事嘅，咁其實佢哋亦都係真係可以做到下班完全失聯都係可以嘅。咁隨住科技發達，工作同生活嘅界線啦，越嚟都越模糊咯。嗱，所謂嘅放工後傾公事呢種情況，點解會發生呢？澳門又常唔常見啊？嚇！好多人都話啦，收咗工之後係自己嘅生活嘅時間嚟㗎嘛，能夠失聯同埋唔聽電話，係咪好正常呢？不如一齊聽下今集嘅職場先知請嚟嘅嘉賓，分享下佢哋嘅睇法啦。隨住科技發達，工作與生活嘅界線越嚟越模糊。究竟放工後唔覆工作信息係一種唔負責任嘅失職行為，定係打工仔應有嘅自由呢？今日我哋邀請咗兩位嘉賓，科技公司總經理楊嘉欣女士同軟硬件系統服務公司業務發展專員詹美琪女士，同大家傾下下班失聯權呢個話題，一齊睇睇。放工後傾公事呢種情況要睇乜嘢公事啦嚇，咁咧喺職場入面咧，難免會有啲八卦咁樣咧，係咪講八卦咧，定係講啲好正經嘅嘢咧？咁如果係嘅話，其實我覺得我哋而家年輕人呢一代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啦，成日都會俾好多公事煩擾啦，咁係啦。咁除咗傾八卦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不外乎就係返工，唔係返工就去出去休息啦，呢兩樣嘢要 balance 嘅。咁所以我覺得咧放工繼續傾公事，無論係八卦又好啦，正經都好啦，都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咯。喺澳門嚟講，其實都好常見，因為澳門係一個旅遊服務業嘅城市啦，其實都好難避免嘅。即係可能呢一刻我收咗工，但係下一班即係可能輪班咁樣啦，下一班返工嘅人佢哋遇到問題，或者可能又係一啲八卦上面嘅嘢咧，都一樣會係 keep 住去傾。所以我覺得喺澳門呢個地方係好難去避免得到呢件事。即係如果係想實現下班失聯呢件事咧，咁其實又唔係話咩行業咩職位就一定唔得或者一定得嘅。我覺得係睇返個公司個安排同埋要求咯。因為我相信喺入職之前，個公司已經同你講好晒話你個職位咧，可能有時咧你放咗工都要收一收電話喎，又或者係我哋呢度係排班嘅喎。咁如果你本身入職嘅時候就已經接受咗呢件事嘅話，咁其實就唔係講話呢個行業可唔可以實踐，而係每個公司有唔同嘅文化咯。咁我相信好似我哋做 IT 咁樣啦，咁亦都有好多公司係可以下班失聯，咁有啲公司又唔得嘅喎。咁其實我覺得你喺入職之前咧係可以了解多啲嗰個情況，再去定義你需唔需要呢個工作，或者你適唔適合呢個工作咯。同埋我覺得呢樣嘢實踐咧，其實好多時都係你入職嗰間，或者你選擇呢間公司嗰刻，其實都已經係確定咗㗎啦。因為可能佢本身嘅一啲條件啦，令到你可能你收工係必須要覆信息嘅，或者可能有啲係屬於比較內勤上面，即係就算我哋都叫 IT 行業啦，都有啲內勤嘅同事嘅。咁其實佢哋亦都係真係可以做到下班完全失聯都係可以嘅。咁呢個就真係好睇返個工種係點樣啦，同埋喺澳門呢個地方咧，我覺得就你話個比率可能就冇其他地方咁高咯，始終都係一個旅遊服務為主嘅城市。我個案嘅經驗咧，升職加薪其實公司係會有制度嘅，即係唔係話你表現得好積極，或者係你長期坐喺公司，你嘅人工就會比較多。其實係取決於你點樣同你嘅公司溝通啦，同埋公司我相信係會有規章制度嘅，即係話你可能業績做到幾多，或者你為團隊做到啲乜嘢嘅時候咧，你就有機會獲得一個晉升啦。咁好似我以前一開始係喺一間澳門唯一嘅上市公司嗰度打工嘅。咁嗰陣時咧，我上司咧就好明確同我講只要你考到某一張 IT 證書，我就會升你一級。因為其實佢公司係非常之有規章制度嘅，佢覺得去到呢個位嘅同事，佢一定要有某一啲嘢嘅，咁佢就會明確同你講。咁如果你嘅上司係冇同你明確呢啲嘢，係成日畫餅咧，咁其實你反而要考慮一下，即係一啲好唔明確嘅一啲指令或者係一啲好唔明確嘅績效。
係咪真係對於你嚟講係好呢？對於你嘅生涯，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唔係取決於你嗰個時間咯，而係取決於你本身呢間公司對於你個職位嘅要求係乜嘢咯。同埋我覺得喺職場上面隨時聯絡，我覺得反而係即係首先就要睇翻你嗰個崗位係做啲乜嘢啦。可能係你係處於一個要不停咁匯報進度嘅一個崗位，咁你喺呢個地方上邊，你呢個回覆係咪叫積極呢？係咪真係叫一個叫表現好嘅一個叫老闆加你人工有個加分嘅狀態？我呢個就真係好睇你嗰件事係發生緊啲咩事咯。你話真係單憑你積極啊即係回覆得快啊，就係一個基準。我覺得呢個就唔係好夠，我覺得反而更加似係啱先 Judy 提到，可能係因為一間公司對於你加人工或者花紅，其實都有一個好明確嘅制度。咁你可能做到某個 KPI 或者做到某一樣嘢，呢個會比起你喺工作上面嘅積極啊，更加有說服力咯。下班失聯並唔係一個非黑即白嘅問題，打工仔最緊要係畫出一條合理嘅界線，令自己放工後得到真正休息，又唔會影響工作。多謝兩位嘉賓今日嘅分享，我哋下期職場先知節目再見，拜拜。